珠三角嘅朋友，春節坐上皇家加勒比海洋讚禮號過大年。呢條郵輪嘅排水量係16.8萬噸，一共係16層，347米長。行程特色會帶你遊覽東南亞3國、花園城市新加坡、印度洋綠寶石、馬來西亞檳城，2日時間遊玩潛水度假天堂普吉島。我哋支持全國聯運價。2月嘅17號從上海出發，飛到新加坡。18號帶你一齊登上讚禮號，船上有機器人酒吧、甲板跳傘、船上衝浪、攀岩、北極星等未來科技等你嚟體驗。特色餐廳脆皮海鮮屋、帆船自助餐廳、仙境坊等特色美食等你嚟嘆，仲有24小時嘅茶飲，仲有下午茶咖啡等你嘆。每日仲會為你安排唔同嘅大型節目表演㗎，真係好精彩㗎。嗱，唔使擔心語言不通喎，蘇小姐會為你安排全程嘅領隊，仲會安排埋中文嘅雙語管家。當地特色美食，檳城良野美食，普吉島海鮮盛宴，新加坡肉骨茶，18998。第一個係包咗國際往返嘅機票，第二個包咗機場到碼頭嘅接送，第三個包埋所有嘅岸上觀光，仲有船票啦，同埋港務費都包埋㗎。嗱，如果你都有興趣，可以叫我蘇小姐發份具體行程俾你睇下㗎。旅遊記得關注我。